睇過呢部電影嘅人都可以睇到。咁最緊要就俾翻個5星好評我哋啊！我哋呢個場次先會繼續加，唔好俾人出場。多謝你哋，靠我哋觀眾朋友支持啊！非常嘅。灰熊咧，我都係覺得導演好大膽啊，因為我入咗行咁耐，其實都未做過警察嘅，全部都係做反派嘅。係喎，反派我都記錯咗啊！唔好意思，做過我都記錯咗。做過警察，今次係第一次。係導演嘅眼光非常之好。咁考牌啊呢啲係。咁係咯，希望大家中意爆石同雞康啦，多謝大家。咁你由陳松記嘅年代嚟到現代都係要一齊。係啊，我陳松記個將軍同埋今次嘅警察都2次咁大把啦，做到好啦，下次睇下你哋又去咩年代啦。咁俾啲掌聲兩位啊，都係一個非常之努力嘅演員嚟嘅。即係我想同我哋最盡忠職守嘅記者泳師傾下偈。今次你嗱，咁會唔會有啲 lonely 啊？佢哋個個都有啲同伴一齊，但係你自己要獨自去呢個查出真相嘅時候，其實都係唔係咁 lonely 嘅，因為我都喺個人子空間度，其實我同佢哋都 friend 咗嘅。哦，所以我先要幫佢講嘢啫嘛，係咪啊，德仔？係啊。咦？你今次你挾持翻去轉頭咧而家？咁其實因為佢今次群戲都好多啦，其實演出嘅時候係對你哋嚟講係反而輕鬆咗，因為好多朋友就分擔嘅，唔係喎，壓力重大，因為我錯一句影響晒大家嗰每個壓力嘅咧，其實人子空間嘅朋友，先講先啦。其實都冇喎，因為反而我覺得導演揀我哋呢一班演員好好啊！一嚟好新鮮啦，二嚟我覺得大家有啲意想唔到嘅 chemistry， 咁啊好少拍戲會有得排戲啦，咁我哋亦都喺因為 budget 問題，因為排戲好難，咁我哋即係呢套戲有幸可以去到嗰個人子空間嗰個場景度走嗰啲位啊，跟住之後我哋去即係到底感覺真實被挾持嘅時候係點樣啊，都 jam 咗好多嘢咯，即係譬如佢德仔我都即係開始謝票場，大家講翻我先喚起翻啲記憶，即係譬如德仔佢覺得要韞住我哋喺嗰個人子空間拉嗰張凳係佢當時喺現場覺得我好似要 block 住你哋喎，咁佢就覺得要咁樣做，咁所以嗰件事又冇話好大力，即係大家都喺個空間度發生緊嗰件事都幾真實啊，咁所以又唔係話好大力，因為大家都好開心，喺開心電視台入邊發生呢件事，其實都同啲演員嘅互動都好歡樂。真開心電視真係冇改錯名啊！但係令你哋演員朋友都有一個咁好嘅氣氛去拍啦。我知道頭先見到你哋忙於剪片，係咪仲有啲嘢送俾我哋啲觀眾朋友㗎？你可唔可以預告一下咧？Yoyo 又講下。導演啱啱又 po 咗一條新片喺 IG 度啦，大家可以 follow 翻。啱啱嘅咋？係啱啱。係咪呢位麥天書導演嘛？你講緊係嘛？係。我哋成立咗一個保護導演組織，就係專會發放一啲番外篇啦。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導演嘅 IG 同埋 Day Afternoon 嘅 IG。OK。因為而家 Afternoon 嚟講，我要幫佢講一講。而家 Afternoon 晏啲就 evening 啦。OK。係啦，所以睇嚟阿 Yoyo 都需要呢個手上嘅咖啡吧，我哋都有啲攰啦，因為佢借咗連續3日，可唔可以俾多啲掌聲？佢哋嘅呢個假期就係送俾觀眾啊，係啊，但佢哋都越嚟越精神 ，evening 就會更加精神嘅。咁呢個不如將我哋嘅溫暖同我哋嘅觀眾朋友分享下，由我哋不如呢場揀2位觀眾啦，同佢哋傾下偈就送出我哋嘅咖啡包，好唔好啊？咁不如有啲咩分別啊？做戲嗰陣時，同埋你覺得邊個會難啲咧？多謝你嘅問題。首先，以往拍可能大家認知，可能認識我，可能係那年盛夏啦。咁其實嗰套電視劇其實都係好多群戲嘅。咁而今次呢個作品都係好多群戲。我諗最大嘅分別係今次德仔呢個角色其實係佢係一個主軸線。其實我嘅一舉一動其實都直接影響晒成個故事嘅推進。因為好似頭先講話，我哋如果要挾持人質個空間，其實因為我哋成個戲得一個空間，咁個戲有時我哋行落去咧，會發現，咦，德仔行到一半，其實已經俾人制服咗啊！即係好似喺戲入邊，大家見到麥冬其實一早已經想制服德仔。咁其實我哋喺排戲嘅時候做咗好多嘢，就係我哋點樣要防止呢件事發生咧？即係到底點樣可以真係令到呢班人可以混喺入邊而作出唔到任何嘅反抗？咁呢個係好難嘅。咁喺個人上，我覺得德仔呢個性格可能會再貼合我自身嘅感覺多啲咯，因為其實
德仔都因為可能對屋企人有啲愧疚啦，因為好似遲遲都未能夠對屋企人或者對呢個屋企付出佢應有嘅責任，只係好堅持咁追自己嘅夢想，咁好多愛都擺唔到落去，咁其實同我自己自身嘅感覺都好似，所以就個連結性就再大啲。但係你話至於話拍劇或者拍電影嗰個難度，最大嘅分別係點？其實好難咁樣去好具體話俾大家聽，但係可以用一個形容就係、好似一個長跑一個短跑咁樣嘅分別，大家都係跑步，但係用嘅可能技巧啊，或者可能表演嘅幅度啊，咁啊劇梗係會有多啲時間可以去鋪排個角色，但係電影可能就相對比較精準，咁就好似我講話好似跑步咁樣，大家都係跑一個運動，都一樣係跑步，但係長跑同短跑就有少少嘅分別喺度，就係咁樣。希望答到呢個問題，多謝。好冇意啊！呢個教學，最緊要有大家陪你一齊跑啊！Ricky 繼續努力啦，希望。好，我哋繼續，不如送咗壓軸一份禮物啦，好唔好？由阿棟幫我數係1、2、3啦，睇下邊個有。送貼紙啊！今次有冇啊？係 CC 點 ？CC 有咩？點解 CC 有提議喎？佢話有冇人曾經係苦主嘅？哦，苦主想送我哋安慰。又唔驚喺度發言嘅，可以話俾我哋聽舉手。好，你哋冇開名個。係冇嘅，好，大家都係好開心喎，苦主。咁我哋真係數1、2、3舉手啦，想要咖啡包，1、2、3。咦，有啦。係咪中後排呢位啊？咦，頭先係邊位舉手㗎？唔好意思，唔見咗你隻手。死啊，小朋友！都得㗎，幾時啊？小朋友咁送個貼紙俾你啊！冇飲咖啡啊！要分享。我仔先飲咖啡。分享嘅，你哋揀一位啦，咁不如。導演，我想講，我套戲好睇，我好睇到賴咗屎。多謝你支持。我想問邊個係你以前嘅親身經驗？你意思賴屎？點樣構思到呢套戲嘅劇本出嚟？咁其實都係真事啟發啦，即係12年前嗰件真事啦，即係當時就有個年青人攞刀衝入某個電視台要 cut 台咁啦。咁我嗰陣時對呢件事印象好深嘅，因為全港笑咗一日嘅，其實即係好荒謬咁樣呢件事。咁但係事後諗翻又覺得，咦，其實呢位仁兄佢背後好似蘊含住另一種力量或者情緒喺度，而嗰樣嘢好似有機會係帶嚟共鳴，或者有啲嘢係有啲信息可以傳遞到俾大家。咁我自己最大感觸就係都市人一定好多壓力啦，各方面啦。嗰位年青人其實我印象中雙失青年啊、公屋家庭啊、單親家庭咁，佢唔係因為一件事而爆炸，即係跳掣咯。我成日講嗰個。咁而都市人就係所有嘢都會累積壓力，生活上、工作上、感情上、家庭上，好容易一路積到某個位，其實所有人都有某條線喺度。如果偏偏就係一件好荒謬嘅事，嗰件事就係笑話。咁但係我覺得跳掣呢個情緒係我自己好有感覺，所以攞咗嚟改。咁係啦，主要就係一個咁嘅原因。多謝，亦都多謝呢位朋友，你嘅形容，因為第一次有朋友仔咁樣形容我，即係自己嗰個都係啦，自己都賴咗，好正啊！你荷里活嘅觀眾，不如最後，我想灰熊謝少成幫我 update 下我哋觀眾朋友我哋票房嘅數字啊，好唔好？同大家分享一啲好消息。哦，好啊！今日咧我哋就做咗幾場嘅謝票場，我哋講咗我哋係啱啱差不多我哋200萬啊，係代表團隊生日多謝大家支持啦！多謝各位老闆嘅支持我。係啊，呢場錯到第2行換曬，好特別好靚嘅呢個畫面。咁呢個時候不如同大家影張大合照啦，有請咁多位嚟到。